各位觀眾，王晶小講江湖又喺度同大家見面啦。嗱，我哋已經訪問咗2期陳順之先生，我老友陳華，講咗好多佢嘅出身啊，佢嘅成為好人之後咧，就點樣幫好多人，亦都成為好人，同埋咧就幫人求情啊咁樣，咁嘅經歷，呢啲係佢從來冇同人講過。而家呢集咧，我就要講佢點樣喺影視之間咧就作出貢獻啦。咁你最開頭第一次入影視圈係幫邊個咧？我喺戒毒中心，係突然間有個人嚟探仔，咁我望一望佢成頭白晒，佢話我係蕭生叔。哦，佢話我係蕭生，係啦。佢話我係蕭生，咁我唔識我咩蕭生。佢話我係麗的電視嘅，咁佢話我嚟探蕭志光。咁佢個仔喺我度教，咁跟住咪見面咯。佢話我都唔知我個仔食咗。佢話不過我好開心，我一知道佢已經戒咗，佢好幽默噶喎，仲話。O K，蕭生係好人嚟，佢好人。跟住咁啊，大家好開心。就由嗰次傾下偈，佢話：阿華哥你可以度嘢嘅喎。我係咩？而家我哋啱啱有一個構思10大奇案。喂，我介紹下麥當俾你識啊。華哥一開始啊。哦。咁就咁樣識阿麥當。就入咗麗的啦。有麗的啦。咁啊介紹咗麥當俾我識。咁嗰時咧200蚊一集。你又貴啲，你50萬一集啦。咁啊200蚊一集，咁樣咧就每次咧都揾架車或者我入去，諗起我唔好諗啊，整咗個林旭華做個工作證俾我。林旭華啊，係啦，老友，林旭華老友㗎。嗱，我哋就解釋下蕭生啊嚇，蕭生恩叔咧，其實咧我同佢唔熟嘅，但係我知道佢係非常好嘅一個人。因為點解咧？有一次咧，因為佢過咗嚟TVB，咁咧就啲記者撩佢同我爸爸咁咧佢話：黃天林喺你背後講你乜啊咁樣，你唔好再同我講第二次。黃天林唔係啲咁嘅人。哇！我一聽到佩服。蕭生叔真係明白事理，即係我老豆點會背後講人壞話？你爸都唔出聲，點會講啊？笑話就講笑啫。咁啊，就我哋繼續講你麥當勞嘅。咁啊，介紹佢俾我識，咁佢就話咧，我構思緊拍10大奇案。咁我話會揦著好多人喎。後尾咪拍，真係揦著好多人。咁就邊2個出去擋？唔係淨係我，韓義生同我2個。韓義生都好似有啲本事㗎，有本事。咁啊，我同阿肥2個去擋。咁啊，後尾咧擋呢啲好小事，最大鑊擋邊個？你知唔知啊？邊個？佢打咗人一巴。嚇？邊個打邊個？麥當打。打邊個啊？話嗰個女人串。哦。你知邊個女人？唔係，仲有一個啊！我唔知喎。唔係盧慧芝佢點寫打盧慧芝女好嗲，仲有一個啊！真係唔知啊！哎呀，法內情個女主角啊！哦，知啊！嗰個女人啊，嗰時佢條仔咪做馬夫噶嘛？嗰個葉丹係啊，佢個格你知啊？我知，佢好衰，佢個格係啊，人就好，係其實佢個表達方法唔好嘅啊！喂，你唔好咩？我同你一齊，你俾人打我，你都出面啦！唔好話條仔啊！一出嚟啦，咁啊鄭康業都唔係好巴閉啫，係真嘅。咁我同阿肥一出到嚟，冇嘢啦。係最多係曬個冧啊，冇嘢啦。咁跟住咧又唔知為咩事啊，爭女又同某君做啊。呢個咪當我同邊個？跟住我大家咁熟，我不如2個喺農場度，我2個喺度隻抽車咯。係佢阿媽話我唔夠佢抽。笑到我倒咋，
咁啊唔夠抽咪就乜算咯？咁咪梗係算啦，有冇好打交啊？冇着數嘅。好多呢啲笑話嗰時真係隻周隻咪最好咯。係啊，佢邊夠佢抽啫？但係你都真係補咗佢好多次嘅。我係補好多次，真係。係啊係啊，我都係十大奇案咧就好成功啦。我記得佢好似拍咗《無夜飛屍》，就有一個好似兄弟情仇咁樣嘅。兄弟，仲有個阿鐘贊之個跛豪，縮影跛豪，縮影跛豪啊，拍咗3集。佢真係好用心，同埋佢咧。佢好大膽，佢唔使申請開機，衝入銀行咁拍萬走出嚟喎。係啊，佢乜都夠，個火車又係喎，一嚟啦開大燈射住個火車，哇個火車佢係咁開燈啊，派佢哋走，跟住啲警察咪走去電視台查咯嗰單嘢，佢乜都夠膽死，真係咩？佢唔申請，佢就係因為咁，佢先至成為一個大家都覺得佢好犀利嘅導演，係嘛？後來你嘅拍散屋奇兵都好嘢啦，第一個入城寨拍戲嘅導演嚟嘅，佢係啊，佢夠膽，佢夠膽。我都好佩服佢，同埋佢拍戲嘅張力係好嘅，所以我哋記得我同你講就我話同佢度嘢，你舒服好多啊！一夠鐘得啦，翻去休息。佢唔係啊，唔好走住，繼續度啊！佢10夜都逼死你㗎，逼死你㗎，逼到你啫！我同阿何醫生、阿大頭文啦，大家咁啊，我哋寫俾佢睇啦。阿大頭文蹦住蹦燈，我哋死啦！咁樣仲夾啊！我哋死，大頭文吸毒啊！好似大頭文都死埋話。大頭文，你問啊？我唔知道。唔係潘文傑死咗，潘文傑走咗嚇，喺上海啊嘛嚇。我唔知佢喺邊度。喺上海，係走咗。佢拍嗰套嘢識咗個上海妹喺度結婚啊嘛。係。佢又好人，佢落嚟香港嗰時我都有見佢。佢幫我好多套嘅。好人㗎，好人。咁就韋小寶啊嗰啲係咪佢？哦，係啊。好，佢好真係好導演，好導演。咁你喺麗的留到幾時咧？留到佢離開。係澳洲幫嚟，全部我哋梗係跟大隊啦。嗱，講真，我哋講嘢，澳洲幫入隊之前，背後都有人同啲重要人物傾偈，即係玩翻喺度嘛。但我話唔得，大頭仔仔我哋走，我哋跟住大頭仔啊嘛。大頭仔一走，我哋咪全部走咯。哦，就咁樣走晒，全部走晒。大頭仔喺邊啊？黃石橋嘛，黃石橋嗰條線啊嘛，阿媽係跟佢噶嘛，咁啊一走我哋梗係全部走啦。阿媽出嚟做梁李少霞嗰間公司啦，拍靚妹仔啦，嗰陣時你有冇幫佢？我冇幫，冇幫啦，已經。冇幫，你唔係嗰時有上公司，就呢度啫嘛，九龍灣啫嘛，有唔係都唔啱我靚妹仔。得啦，文俊地識做。阿文俊啊，同阿大豪仔咪搞掂咯。結果就係。去到跛豪先翻跛豪翻嚟啊！跛豪咁我一定要你知搞掂啦，跛豪嗰單傾咗2次偈啊，同佢你嗰個單嗰兩單傾咗2次。其實就真係跛豪真係拍得好嘅，個劇本又搞得好嘅，係抵佢嗰鋪係最佳電影嘅。嗰個係真係拍得好，佢真係好用心。嗰隻雞公係我嗰場戲我度啊，幾辛苦灌醉隻雞公，打2下就唔打。買隻雞公翻嚟養咗幾日。跟住，咦唔打喎，咁我咪攞走潑佢咯，夾硬喐幾下收工。其實跛豪裏邊有一場鬥雞嘅。係啊，應該打幾下即係跳。點知隻雞淨係咁鬆下毛，唔喐，韞住咗啊！啲雞唔慣，我冇辦法，我照去啦。咁諗起都緊可以交到功課。有少少感覺㗎啦，其實佢哋最緊要係阿吳啟華喺裏邊出嚟同條女喺度做結義啫嘛。我哋用翻浪子嘅比喻啊嘛，由監獄。倒轉式咁樣帶出嚟啊嘛，咁其實點解用倒轉式？因為我入去見過跛豪，跛豪就講一句説話，我話乜咁樣幾好喎？跛豪話咩講幾句説話好精警，我話咁樣而帶翻出嚟，係好睇啲喎，即係由佢悔改開始帶翻出嚟，咁佢都對佢嘅人設都好啊，係嘛？大家都會覺得呢個係一個改邪歸正嘅人。又要傾偈，傾完偈又話要送隻金撈，真係。跟住阿某問我，問我點？我冇理，講清晒數㗎啦嘛，啱唔啱啊？講晒數過咗啦。咁我哋尾後追龍都都做咗一啲表示啦，我哋都嚇。有表示，我仲有良心，仲有啲未俾話，你應該我代埋先啱。咁之後就即係你又有幫我手啦，我哋解咗追龍。而家都係幫你手，大佬。我而家同人講得我幫宏清啊，佢有事我事啊，我都咁講。因為呢2年咧喺內地拍咧，
就如果要拍啲幫派啊，或者以前嗰啲70年代嗰啲黑社會啊，就比較難即係少啦，已經難啲，佢哋都唔係好太鼓勵，所以就少咗。反而嗰陣時嗰啲網大啊，我翻去拍咗幾部啦嚇，嗰啲都係翻炒嗰啲嘢，所以有咁嘅市場上有咁嘅需求，咪照拍咯嚇。其實你13太保拍咗3次，第一次華仔係香港電視劇集《香港情未了》，係 TVB 嘅 TVB 兩拍戲情未了，就佢做你95年啊，佢做你，跟住就係阿毛啟賢嗱佢咧毛啟賢聖誕節佢復活節，大家都95年。係咁點解會用毛啟賢咁得意嘅咧？嗰陣時佢唔係演員嚟嘅喎。阿肥 Ken 中意佢啊嘛。哦，明白。阿 Ken 哥話用佢啦，平啊嘛，平啊嘛，用橫掂都新人啦。跟住咧，阿 Billy 話擠埋條女落去啦，萬綺雯係好嘅，萬綺雯好啊，好戲喎。佢個側面影得好靚喎，萬綺雯 OK 喎，係靚嘅，靚喎，佢真係靚喎嚇。我萬綺雯平啊，唔知1條2條，最緊要俾佢大鏡，所以你見好多大鏡頭俾佢，要個咩阿 Billy 又好導演又走咗啦，真係陰公。我呢2年我哋啲朋友走咗好多個。阿陸小姐話：喂，係得你一個可以支持啊！我咪上去講咯，諗起俾我拍咗飲啤酒，你知佢好中意飲酒。係啊，佢就係呢樣嘢。呢樣嘢係啊，真係冇諗到佢咁早走啊！佢可以一晚飲10罐嘅，好犀利嘅佢。佢又幫過我做天下第一，好好。最好笑我老婆同行，可以當個細佬咁搭住。係真係可惜。Billy 係好人，好多導演都好人嘅。而家最慘啊！成班老人死剩2個壞人，就係我同佢。點辦啊？喂，呢台數原來壞人襟擠啲喎。我過年啊，我去向華強屋企拜年，咁啊有啲同佢傾，我就話我所有啲老細死晒，係得翻你一個啫。喂，佢好嘢喎！每個8月15，佢都嗌啲阿媽攞份禮物嚟喎，可能向太攞嚟。每一次8月15都有份禮物。好識做嘅佢哋，好識做嘅，公關好好。咁我先知道原來禮物有2種嘅喎。我而家先知喎，一種係3個籃，一種喺3個籃裏邊有啲 XO 嗰啲係1級。我諗佢先知，咦？呢個籃裏邊中間攝一支 XO，呢啲係1級。不過我同阿強哥都好，強哥 OK 嘅，好老友嘅嚇。佢老婆又 OK 啊，但係我同佢唔係咁熟，不過佢唔知點解攞份禮物照收。我同佢好熟，咁我同阿向太更加熟，咁就其實亦都好傾得埋。咁而家有時即係都會坐埋大家，喂點有咩好做啊？咁得講啲咁樣嘅。向太又好有品。係啊。喂，一傾完偈，啲人話佢一孭個手袋打個冷翻就得啦，開得氣啦。佢係咁㗎，真係咁喎！啲人話佢好勁啊，開咩戲？講完之後，佢揦個手袋，咁啊聽日就揦俾人開睇。其實當時我哋做電影咧，我哋嘅腦度根本有個算盤喺度嘅，差唔多傾完已經計下做保本就開啦。一係保本，一係就賺㗎啦。你知唔知佢講一句説話好經典？有一次我帶個老細嚟見佢，想開戲，佢講咗句説話，個老細到而家仲記得。話精哥好嘢，輸贏20%，贏就20，輸唔會超過20。你記得你嘅精記？係啊。咁個老細聽到咪舒服咯，係嘛？輸贏20，你又唔會贏大錢，但係會20跌最多20。係啊。不過咧就要9個月，你記得係交埋9個月先。係啊。好嘢，呢句真係好清晰，好清晰。咁啊，大概你有條數計啊嘛。啱就打錢落嚟，最緊要三軍未動，糧草先行。打落嚟梗係啦。好笑，打落嚟先，仲要咁喎，最少5叉喎，唔好打叉喎，先落5叉踢。你記唔記得？好好笑，先落5叉先。跟住冇1億唔好喐我，你記唔記得你講？冇1億唔好喐我。係啊，冇1億你唔好喐我啊，幾叉都唔好喐。嗰陣時都好多部都過億嘅已經啊。訂金可以5000，就冇。我記得。我啲笑到我都好清晰講咗出嚟嚇，好清晰。冇嘢做咪做，唔做咪唔做咯，係嘛？都係生意嚟嘅啫嘛。咁啊真係講下幾十年啦嚇。但我希望咧，響嚟緊呢幾年，其實我諗我都唔會做得超過5年嘅啦喺呢行。咁啊，都希望同華哥再合作多1-2部好戲。你哋聽到㗎啦。佢話10套我唔好5套得啦。多謝，我真係咁多年都幫得我太多。應該。我好多謝。冇。不過撞到樂小姐都講，阿精哥話咩？我係啊，佢有嘢我哋嚟㗎啦。講到明啊，講到明啊。樂小姐又係好朋友。係啊，好朋友。樂小姐好朋友。我靚妹識到佢大。嗰日佢嗰個舊老公走，我都有去，佢又喺度。佢就話唔係我搞啊，佢搞啊，得我得。有一次佢打嚟。
有人哋借演員借唔到，即係冇期。咁啊走咗之後佢就驚打俾我。我話使乜驚啊？咁大檔嘢，人哋攞期攞演員，冇期啊嘛，冇期咪冇期咯。有咩事咪打報警咯。係咯，佢話嗰個人係大哥，我大哥點啫？我哋使乜驚啫？我呢個得啦，你即係佢兩仔驚嘛。係女仔兩仔係話你唔使驚。跟住我為咗表示，即係我都上咁我喺旺角啱有車，直頭揸車到邵健嘅打個招呼，即係人都到埋啦。唔使驚啦。但係嗰個走咗啦已經。你話俾佢知我到咗。咁就得啦。係梗到啦，除非嗱排難解紛咧，阿華哥咧就真係做到足嘅，老友之間。好啦，咁啊亦都辛苦咗華哥成辛苦3集，咁啊好多謝你。多謝晶哥，老朋友，識咗幾廿年啦，真係幾廿年。聽到佢最後嗰句啊，仲有5年，我跟住佢揾食啊。係啊， 4年啊，5年。好，多謝晒。多謝。